而家咧最撚牙撚叉嗰個叫大眼節，一個咧佢叫肥閪，唔出大眼節嗰時係屙屎唔出大眼節。嗱，而家雙方咧埋牙比武啊嚇！而家大家咧比斷牙咧會有先得唔得？好撚難㗎，你知唔知道？我唔係冇錢收㗎，唔好嘈。嗱，而家咧你拍好啲啊，你來我往係咪啊？蛋子啊，喂，講嘢啊！你知唔知咩叫做佛山實力咧？嗱，啲所有人而家咧大眼節咧使出你個佛山無影腳，夠膽嚟澳門參加呢個世界精英大賽。而家打撚到咧東莞嗰個肥寶嘅冇緊奇案啊，碌柒啊！繼續比賽，嗱一牙打撚咗個佛山無影腳走撚咗去，佛山無影腳都屌你老母，原來得把聲嘅，流嘢嘅，屌你老500分，原來佢唔係跟黃飛鴻學嘅，係啊，自己練埋晒啲花拳繡隊啊，一個頭啊！唔柒打咧就嗌兜卒啦嚇，得唔得？老細唔得，再得個，兜。